近排專心休養，好少出席公開場合嘅鄭秀文，上星期同名模琪琪出席咗一個活動。當晚 Sammy 咧睇嚟精神唔錯噃，喺台上仲同魔術師大玩魔術，心情靚靚嘅佢咧對我哋嘅提問更加係有問必答。其實大家都好想知你嘅健康狀況係點嘅。好好喎，好好，係啊，係嚇，因為休養咗咁耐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其實都差唔多就10個月、11個月咯。咁你有啲咩工作啊？會錄一隻歌先啦，即係最緊要，因為我年頭應承咗歌，咪會錄歌啦，咁係時間啦，咁同埋電影咯。咁頭先有記者問我係咪會出年開演唱會，其實我都唔知我公司係咪攞咗期嘅咁。我都唔知，我又唔睇報紙又唔理咁呢一年咁，所以我而家要 pick up 翻啲嘢，要 chase 下睇下係咪佢哋有攞期定係演唱會嗰啲嘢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你休息咗咁耐啦，其實呢段時間自己做咗啲咩，或者有啲咩領悟咧？我覺得係你有陣時自己要把持咯，即係譬如你決定咗啲嘢，你決定要呢段時間休息嘅，咁你就真係好咁休息，同埋做一啲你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或者做咗之後對自己有幫助嘅，譬如我睇書啦、去旅行啦、畫嘢咁呢啲我自己有 enjoy。咁同時做完之後，我覺得對我自己嘅表演、日後表演都有幫助。咁我會 keep 住去做。咁而中間可能經歷咗好多嘅謠言啊，或者風風雨，其實嗰啲唔緊要。即係當中你會有 suffer 咯，因為你係當中個主角啊嘛，你係主人翁啊嘛。咁但係我都要堅持咯，唔好因為呢啲嘢就即係佢哋好想你出嚟睇下你點咁，你其實你自己都未。但係你講咗話休息㗎嘛，咁我唔會因為呢啲嘢而動搖到自己咯。咁有冇話休息呢段日子咧？其實覺得最開心係邊段時間做咗啲乜嘢咁樣咧？旅行咯，同埋睇好多書咯。咁我最近去咗一次台灣，咁純粹就係買書同埋食火鍋嘅。咁好似目標好清晰，去到就買完書就食火鍋，食火鍋又去買書咁就買咗幾十本書翻嚟，咁同埋仲要有親節，咁好開心。休息期間，Sammy 話對圈中所發生嘅事咧唔係咁清楚，但係就唯獨對佢嘅新聞特別留意。肥姐入醫院咯，咁呢啲我覺得係比較即係需要啲去關注嘅咯，即係其他啲無關重要嗰啲就。阿嬌自己會唔會覺得呢個業界好團結啊？嗰啲咁樣。咁幾好啊！咁休息有冇睇啊？肥田喜事啊？有冇睇下安仔嘅演出啊？睇過少少咯。覺得點咧？覺得進步啊佢。各個演員啦，我又唔係主要演，我自己都俾人鬧到死嘅唱歌。你叫我咁樣排壓人哋，我唔夠膽喎。旁觀者清啊嘛。咁一個製作好與唔好，其實係一 team 人一齊去承擔咯。咁至於我自己睇咗，我覺得感覺好好咯。每一個人嘅演出一定有佢嘅諗法先係咁樣演出㗎嘛。咁會特別留意安仔咩？我留意胡杏兒嗰啲肥瘦多啲。嗱，咁嚟緊咧就頒獎禮啦，會唔會自己都留意，或者最近會留意樂壇邊啲新人啊咁樣？頒獎咗，即係講真係好耐冇留意咁。你都樂壇一份子喎。好似休息咗一年就好似唔係要做新人㗎啦，係嘛？好似要競逐新人，但係我自己幾中意兩姊妹咯，衛蘭同埋衛詩咯，嗰度得意咯個樣。好咁其他就唔係好知道。我哋好開心今次同你做咗訪問，希望你努力工作，好努力。OK， 唔該晒 Sammy。好開心啦 ，Sammy 啊復工啦。咁不過咧，自從 Sammy 復工之後咧，好多傳媒圍住，唔係 Sammy 喎，反而係圍住千嬅。咁就好想知道佢咧，究竟阿 Sammy 復工之後會唔會覺得自己嘅喺樂壇嘅地位咧受到威脅嘅？咁啊，千嬅咧就拍晒手掌支持阿 Sammy， 話絕對唔會嘅。係咁，佢就話咧樂壇咧多啲人好啊，咁有良性競爭咧先可以令到大家進步啊。咁隨之後亦都唔好咧，即係樂壇得嗰幾個人咧，搞到草悶咁喎。咁啊最緊要咧多啲交流，而嗰啲交流咧夠正面就好，好似呢班朋友咁作啲正